刻 save 低呢條片。港島區原來只係得9間 vegan 餐廳，港島區咧大概有40間素食餐廳，但係當中淨係做 vegan 嘅咧，原來只係得9間。如果你唔識分嘅話咧，素食餐廳咧都有啲會賣蛋奶嘅，因為傳統嘅宗教素食咧，佢哋係可以食蛋奶，只係唔可以食五辛嘅啫。vegan 咧就比較係一個近年興起喺外國傳入嚟嘅觀念啦，講緊嘅就係要捍衛動物嘅權益啦。人類唔好剝削動物啦，所以佢哋嘅概念咧就係唔食任何動物性嘅嘢嘅，包括雞蛋啦、牛奶、奶製品同埋蜂蜜咧，佢哋都唔食嘅。咁就同傳統嘅宗教齋譜咧嘅概念係完全唔一樣啦。而 vegan 咧，因為佢哋係食植物啊嘛，咁所以咧五辛即係蔥同埋蒜咧，佢哋都會食嘅。不過近年咧都多咗一個 terms 叫做純正素。純正素嘅意思咧就係佢哋係 vegan 啦，唔食蛋奶啦，亦都唔食五辛嘅。講咗咁耐，已經港島區有邊9間係 vegan 餐廳呢？留言純素餐廳，我 send 呢個表俾你。我之後都會做埋九龍區同埋新界區㗎，記得追蹤我。